大家好，今次同大家介紹一下 Powerox 旗下嘅外置充電器 Stone。佢嘅包裝設計同埋佢嘅產品都係同樣以白色為主調。後面亦都會註明啦，產品有2600mAh 嘅。而去到背面啦，就會有產品嘅特性介紹。我哋今次打開個盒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先啦。好啦，大家會見到啦，有個細細嘅白色袋啦，愛嚟俾你裝個 Stone 嘅，亦都有條USB cable， 亦都會有一本說明書俾翻大家嘅喎。最緊要就係一隻外置充電器 Stone 啦。你會見到佢個外形設計都係非常之簡單嘅。前面啦，佢會有個電量顯示欄嘅喎，只要你撳一撳呢粒掣。你見到啦，着晒藍色啦，就即係證明電池裏邊係充滿晒電嘅喎。咁下面啦有個 micro USB， 咁就愛嚟 input for 翻佢充電嘅。去到背面啦，你會見到有個標準嘅 USB output for 你充，譬如電話啊或者平板電腦都得嘅喎。咁我哋而家就介紹一下點樣去充手機先啦。好啦，首先我哋會介紹一下點樣充 Android 手機。咁我哋用翻去原本提供嘅 USB cable 啦。好，又會見到啦，已經成功充到電。咁我哋再介紹下點樣去充 iPhone 啦。用翻原本嘅 iPhone cable， 好啦，你會見到啦，又係一樣充到電。去到介紹完點樣充電話之後我哋會介紹一下點樣充平板電腦喎。又簡單，好啦，又係成功充到電嘅。你會見到啦，無論手機同埋平板電腦都係咁容易、咁簡單就充到嘅咯喎，係咪好方便呢？